即係心有靈犀。大佬，我冇隔過㗎。This is called true friendship, brother, right? OK 嗱，識咗你20幾年，你對朋友嘅好咧，在座各位都心知肚明㗎啦。能夠同你做兄弟係人生一大幸事。你為人熱忱真摯，處處周全。朋友凡係有一啲成就咧，你仲係第一個舉杯喝彩。呢一份胸襟氣度啊，有浪奔浪流嘅豪情，嗰種是喜是愁、浪裏分不清嘅暢快，才是你真性情嘅底色。説到底咧，你嘅人生嘅主題曲咧，早已寫好啦。你就係愛你恨你，問君知否？此大江東去，一發不收。滔滔不絕又係你，奔流到海又係你，將